多謝 Kevin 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呢條片咧就會示範咧點樣用同一個食材咧，我哋透過唔同嘅烹調方法咧，其實做到唔同形狀、唔同等級嘅吞嚥人士適用嘅食物喎。好，咁我哋咧就今日先用我哋最 common 好多我哋長者都會食嘅蛋嚟作為一個示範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用咗唔同嘅烹調方法，我哋有烚蛋，我哋有煎蛋、炒蛋，我哋都有蒸蛋嘅。咁啊，問一問 Dr. Karen 先，其實唔同嘅煮法其實都係咪淨係做到一個等級嘅咧？唔同嘅煮法咧，我哋其實你水分唔同啊，時間唔同，出嚟個效果都唔同嘅。咁所以真係，譬如我哋今日呢個完美嘅示範咧，將會見到咧，真係同一個食材都係雞蛋，可以咧真係由7級去到4級，我哋都真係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就好真係睇各位大廚嘅功力啦。你有時水分多啲，時間多啲，熱啲冇咁熱咧，其實真係出嚟個效果會唔同嘅。咁所以點解我哋要做呢個測試咧？就係等你做完呢個成品出嚟之後，你都好快做下測試，睇下自己嗰個級別係咪啱啦。事不宜遲，不如我哋逐個試下啦。嗱，我不如試下烚蛋先啦，咁樣樣。好，烚蛋呢個就係7啦，即係我哋原狀啦，即係我哋不嬲大家都會食嘅烚蛋嘅形狀，成粒就咁樣俾你食嘅話啦，咁呢個就係7級嘅食物嚟嘅。咁但係因為佢都好腍嘅，咁所以佢都可以屬於咧7 EC 咧，佢都一定係冇問題㗎啦。咁我哋如果想知佢係咪真係好腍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嗱，你攞隻叉啦，咁我哋輕輕咧，其實你吉落去咧，你係可以撳得爛隻雞蛋㗎嘛。咁呢個就一定係7 EC 都可以合格啦。咁我話，咦，我想將佢變到去6級得唔得咧？腍佢就夠腍啦。6級我哋1.5 cm 嘅話咧，其實就已經可以變6級㗎啦嘛。咁所以我哋咧其實將嗰隻雞蛋咧，如果我哋可以切到去啦，差唔多真係1.5咁樣，我哋先至去餵食啊，或者擺喺個碟上面俾嗰個患者自己去滗嘅話咧，咁其實咧我哋就可以大概咧整到一個6級嘅食物出嚟啦。咁我睇到好似大約喺隻手指公咁大嘅 size 啦，就係一個6級啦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咁有冇得再譬如話我吞嚥程度再弱啲嘅人士，譬如去到一啲5級嘅？再變將烚蛋變埋5級咧，嗱5級我哋要去到免治同埋又要少少水分嘅，咁所以就咁去烚蛋同烚蛋咧就爭啲啲。咁但係咧，如果譬如我哋攞隻碗嘅話咧，你將個烚蛋咧即係到佢爛晒，咁然後咧加少少沙律醬咧，或者你唔中意沙律醬嘅，你加少少其他嘅汁，厚身少少嘅汁咧，你將隻蛋同啲汁咧撈勻晒佢嘅話咧，其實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完美嘅5級嘅食物嚟嘅。最重要就係有啲濕，有啲濕係啦，有少少汁水俾佢咧，係會理想啲嘅啦。除咗話烚蛋之外啦，好多時都會係煎啊或者煮啦咁樣。咁嗱，呢個我哋做咗一個咧，就係我哋係煎咗隻蛋喺度啦。咁呢個又係屬於咩級數咧？嗱，你見呢個煎蛋咧，我哋都偏乾身啲嘅，咁所以咧，我相信咧，我哋最高嘅級別俾佢啦，可能係6級度啦，因為你見佢已經好好啊，切到咧細嚿喺度噶啦，而且咧佢都係一啲好腍嘅，你用隻叉咧一切咧，我哋已經可以切開到嗰個雞蛋啦，咁所以一定係夠腍啦，又夠細啦，咁我哋可以係一個6級嘅一個餐膳啦。咁如果你話6級再變5級，嗱呢個就要多好多功夫，我哋先可以變到去5級。咁所以我建議，如果真係想咁樣靚靚一隻煎蛋咁樣嘅咧，我哋保持佢喺6級呢一個級別咯。咁我哋呢一個咧就落咗少少水去炒嘅咁樣樣，呢個又屬於咩級別咧？嗱，呢個咧佢濕少少啦，咁佢都係一個好好嘅6級嘅食物啦。你話係咪5級咧？咁我哋就要睇下佢可唔可以喺啲叉罅度走到出嚟啦。咁其實咧，你見因為佢都其實主要都係雞蛋啫，咁佢應該咧都冇其他粒粒嘢喺裡面嘅，咁佢都好容易咧就喺個叉罅度走到出嚟嘅。而家可能擺得耐咗咧，乾咗少少，係啦。咁如果咧係真係新鮮炒起啦，我哋用鮮奶啊，或者用水分咁樣啱啱新鮮炒起嘅話，佢係偏濕啲嘅話咧，咁佢就會係一個5級嘅食物都得嘅。咁但係而家暫時呢個狀態咧就似6級多啲啦。仲有一個要留意啦，就係好多時我哋打蛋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有蛋殼跌咗落去啦，係當然啦，咁就好危險啦。唔好有蛋殼，同埋如果呢個真係就咁炒蛋冇其他嘅配料嘅話咧，咁就容易啲係6級啊5級嘅食物啦。好啊，咁另外咧，我哋啲長者都好中意食就係蒸蛋咯喎。咁呢度咧就有個蒸蛋喺度。咁呢個蒸蛋係屬於咩級別咧？嗱，蒸蛋咧又好考你嗰個功夫啦。即係我唔識煮飯嘅咧，蒸出嚟好乾嗰啲咧，就未必做到午餐嗰一隻嘅蒸蛋嘅。咁但係我睇落呢一個咧都好滑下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望下試下啦。咁我哋隻羹咧好容易一筆落去咧，
佢已經係走咗出嚟啦。咁我哋想做下個匙羹嘅傾側啦，睇下佢會唔會係好黐流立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係佢話咁快就瀡咗落嚟啦。咁佢瀡落嚟咧，你見到佢咧，佢都唔係話好固體嘅，佢都有少少個樣咧係扁扁地嘅，會慢慢走樣嘅咧。咁其實即係佢水分夠，佢亦都好腍身嘅咧。咁我哋就可以叫佢做一個4級嘅午餐都 OK 嘅。咁你見佢其實佢真係一撳落去咧，佢已經係爛晒嘅食物，係真係好腍啦，亦都好夠水分喺裡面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都話咧4級嘅食物，我哋又唔想佢有汁。咁樣會滴出嚟㗎嘛，咁所以我哋都要睇下咧。譬如我攞隻叉去滗起呢一個食物嘅時候咧，你見佢真係冇水喺度滴出嚟嘅，咁我就知道佢咧真係喺4級，又唔會稀得滯變咗3級。呢個係蒸蛋咧都可以係當一個午餐咁樣去餵嘅。所以蒸蛋咧就係如果對於吞嚥困難人士較為弱嘅時候咧，可能蒸蛋係一個好好嘅方案。係一個其中一個選擇嚟嘅，冇錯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原來一個同一個ingredient 一個食材啦，其實可以變化到唔同嘅等級出嚟喎。只要運用唔同嘅烹調方法，冇錯，同埋唔同嘅配合啦，都可以將佢變做唔同級數嘅食物嘅。Dr. Karen 啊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咧就準備咗一啲咧，就係另一種食材啦，就係豆腐啦。咁其實咧，豆腐咧，我哋都好多唔同嘅煮法啦，包括我哋有煎啊，或者係炒啊，或者係咧我哋會濕蒸啊，或者係蒸煮咁樣樣，甚至乎甜品豆腐花都喺度嘅。咁不如咧，我哋又逐個食材去試下啦。咁我哋有豆乾喎，咁樣豆乾咧，今次咧就準備咗2種，一種咧就已經醃製咗嘅，一種咧就係新鮮咧，我哋就係煮咗之後咧再煎翻去嘅。咁啊，試下不如係乜嘢等級啦？好啊，嗱呢個豆乾咧望落去真係都好乾啊，同埋咧都真係好硬，同埋你見到佢咧，佢裡面係仲有啲粒粒，好似係咪唔同嘅材料配合嚟嘅？有啲調味料可能擺咗喺度，有啲粒粒。咁所以嗱，哇！你睇呢個豆乾，我哋用力切咧，佢都係切唔開啦，唔係好切得開嘅，係好硬淨嘅。咁所以呢一隻咧，其實我哋就會覺得佢咧係7級嘅食物嚟㗎啦。7級即係普通大家食嘅食物，因為咧佢實在過唔到呢個腍嗰關啊，即係唔能夠好容易我用隻叉就切得開個食物嘅話咧，咁呢啲咧我哋就叫翻去做原狀嘅食物啦，去7級嘅食物就唔係咧特別處理過嘅食物嚟㗎啦。咁我哋不如試下呢一座啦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再煮過出嚟嘅。冇錯，呢個就係你烚完，然後跟住再煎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可以睇下呢個嘅腍嘅程度係咪合格先啦。咁我哋用隻叉輕輕力咧，咦，今次係切得開喎，好容易我哋就成嚿已經分開咗佢啦。咁嗱，唯一咧就係有時睇下煎得佢乾唔乾啊，即係咪脆口啊？有時煎得太脆口咧，你會見咧呢個邊位咧會有少少難分開啊。咁我哋都驚係啦。如果你真係想穩陣啲去做到6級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建議你首先真係已經切開到佢係啱 size 嘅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個邊有時驚佢真係太硬身咧，太危險㗎啦。如果唔係嗱，7 EC 就一定係冇問題啦，佢係好腍啦，我哋又唔使限佢大細啦。咁你話真係要做到6嘅話咧，就真係最好咧，已經首先切得佢細隻啲，咁佢就又係保持翻呢個腍度咧，咁就會理想啦。咁所以我會建議呢個係可能用去到6級度嘅級別咧，去做呢一個豆腐乾啦。咁我哋如果有吞嚥困難人士咧，就最好就自己買翻嚟，自己去做呢個豆乾啦。冇錯啦，係啦，乾我諗現成嗰啲真係唔使諗啦，太硬啦。咁不如我哋又試下啦。嗱，我哋去蒸煮豆腐咯。咁呢個我哋就蒸嘅豆腐啦。咁呢個應該就好腍啦。咁蒸豆腐一定好腍啦。嗱，我哋可以又試下啦，用隻叉咧，我哋輕輕力咧，其實你一撳落去，佢已經可以喺叉罅度出晒嚟啦。係咪？咁呢個咧，我哋就係我諗都係可以去到5級都冇問題啦。唯獨是咧，你都留意到呢隻碟下面咧，其實佢仲有少少水喺度嘅。因為我哋如果買現成一盒盒嗰啲蒸豆腐咧，其實佢裡面係有少少水喺度噶嘛。咁嗰啲水咧，其實真係太稀嘅。如果你連埋個豆腐一齊上嘅話咧，咁嗰嗰啲水分咧會自己滴出嚟，就危險啲嘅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好小心咧。當你去處理買翻嚟嗰嚿蒸豆腐之後咧，你真係逐嚿咁樣去擎一擎佢先。
先，等佢冇水滴出嚟啦，我哋先擺落去食嗰隻碟或者碗嗰度咧，咁就會理想啲嘅。咁但係因為佢真係好容易就可以撳得爛啦，咁我覺得佢咧你撳到爛咗佢啦，咁佢就係一個好好嘅5級嘅食物咯。咁如果唔係你話我唔想撳爛喎，想保持翻佢靚仔咁樣一嚿一嚿嘅咧，咁就可能係一個6級嘅食物嚟㗎啦。啱先你提到一個好重要就係留意翻啲水啦，啲水咧其實太過唔處理咧，其實令到吞嚥人士咧都會有啲危險㗎噃。冇錯冇錯。咁如果我打個芡咁樣會唔會安全啲啊？OK 嘅嗱，打個芡，只要你將呢啲所有滴出嚟嘅好稀嘅水咧，做翻我哋不嬲中國人煮餸嘅芡汁嘅話咧，係結結地嘅，拉翻喺面嘅話咧，咁呢一啲汁就係好理想嘅汁嚟嘅。明白。咁嗱，呢度咧就已經有一個咧，就本身就係透過啲蒸豆腐咧，我哋壓碎咗，可以做麻婆豆腐嘅時會炒噶嘛，冇錯兜埋一齊。咁其實呢個咧就係已經係碎咗嘅豆腐啦。咁呢個咧相信就應該係一個5級啦。冇錯，又係處理咗啲水先嗱。你見到呢一個咧擺咗一陣咧，可能係啲豆腐開始慢慢出水啊。咁所以咧佢都真係有個水分喺裏面，好稀嘅水。咁所以如果又係我哋可能加埋一啲肉啊，或者加多少少唔同嘅配料落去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要確保咧，譬如你嗰粒青豆，如果就咁一粒青豆擺落去咧，佢就唔係5個咯喎，佢就唔係5級嘅咯，唔係免治嘅咯喎。無端端嗰粒青豆咧，就會令到成碟餸咧就升華咗咧，就去咗6級嘅食物㗎啦。咁如果你話淨係免治豬肉同個豆腐撈埋一齊，再加個汁咁樣嘅話咧，咁就可以係一個5級嘅食物嚟嘅。所以有樣嘢，如果話我哋而家就咁單一個豆腐啫，咁如果我哋做一個餸出嚟，譬如話我哋肉碎豆腐嘅，個肉碎咧都要合乎5級先至可以做到個肉碎豆腐5級喎。冇錯啦，如果你淨係話為咗裝飾加片蘿蔔落去添咧，咁又係因為嗰片蘿蔔咧就成碟餸咧升華咗去6級㗎啦。好重要呢個 point 啊！咁啊嗱，最後啦，咁我哋梗係要甜品㗎啦，豆腐花啦。豆腐花咧就不嬲都會比呢啲蒸煮豆腐更加腍嘅。咁呢個究竟係咩級別咧？嗱，呢個我都覺得係一個4級嘅食物嚟啦，因為咧佢真係好腍啦，同埋你見佢咧唔係好硬淨，佢個形狀會有少少腍嘅。即係我哋擺得耐咧，嗰個豆腐唔會係一個好正方形咁樣出嚟，佢開始扁咗落嚟咧，咁就會係一個午餐係好合適嘅。同埋佢比起呢啲豆腐係再更加腍啲啦。咁你見咧，我哋用隻羹咧，好容易就已經潷起到佢啦，佢又好容易瀡咗出嚟啦。咁唯獨是都係嗰個問題啦，豆腐花一定有時有啲糖水喺側邊嘅，咁嗰啲糖水咁稀咧，就會令到佢變咗唔係午餐，突然間就升翻上去7級添㗎啦。咁所以一定要處理咗咧，佢滴出嚟嗰啲水分咧，佢都係要結嘅，或者你真係完全走晒啲水，佢真係淨係得翻呢一啲豆腐花喺度嘅話咧，咁就可以係一個4號嘅餐咯。吞嚥困難人士去食4級嘅時候就要隔走啲糖水，一定要隔走個糖水啦，冇錯。咁今日好多謝 Dr. Karen 同我哋講解啦，原來一個食材唔同嘅烹調方法都可以做到唔同嘅級別。好，多謝晒。唔使客氣。